大家嚴格遵守。為咗進一步保障全程旅客及船員嘅健康同安全，雲頂務告所有客房及公共區域。上到船之後，對呢部船係有啲改觀過。咁我哋第一餐上到嚟食，以為啲嘢食全部都會唔好食啦，但係第一餐嘅扒房都好唔錯喎。係啦，叫做星廚啊 ，Bistro 嗰間西餐係真係幾好食嘅，嗰啲扒啦、銀鱈魚啦、去個湯啦，呢三個都係有特色嘅。沙律都幾靚。個沙律就係咯比較標準嘅 Caesar salad，同埋用啲菜都好新鮮嘅。overall 嚟講，以我哋皇宮套房包咗嘅價錢可以食到咁樣嘅嘢，都覺得幾抵。係咯，同埋佢本身話佢都有晒個 schedule 俾我哋啦，即係有個管家，所以即係開始揾唔到佢哋。係啦，啱啱上船頭2-3個鐘都揾唔到佢哋。但係我覺得我哋嗰個管家都算係咁噶啦，都好盡責，同埋有禮貌當日都有同我哋介紹翻係嘅，係咯。咁同埋第一餐個晚飯都比較特別啦，我哋食完之後，第一日嗰個皇宮餐廳係有特別嘅迎賓咁樣，之後係啦，會有海鮮，但係我哋上到去會覺得即係三文魚刺身同北極貝，係啦。其實其他嘢都係中菜嚟嘅，但係都唔錯嘅，都唔錯。某嗰啲表演又真係有啲頹嘅，有啲頹嘅。規模好細，同埋冇劃位，即係好 casual 咁樣擺咗大堆凳，你自己行過路過有興趣就擔凳坐低啦咁樣，跟住有個好巨大嘅 screen 嘅，有啲人揸住咪喺前面同你講嘢。佢 even 連個舞台都冇嘅，就係平地咁樣，即係大家個距離好 close。佢呢個泡泡表演都有趣，好適合小朋友。係啦，但係係適合小朋友玩，即係見到小朋友大排長龍咁樣。好開心啊！你哋話係。同埋賭場中間有人唱歌啦，嗰度比較古舊啊！係啊，我哋唱啲歌係台語歌啊、大陸歌唔知咩歌。唔係張國榮嗰啲，係再舊到我都唔識啦。係啊。不好意思，音調不一樣哦。公公是台語，是台灣話。公公真的嗎？有點像。對，是像公公，是嗎？8樓嗰個單曲唱嘅首翻嚟送，係啦，去到10點打後咧，8樓有一個位咧，就係類似一個 music bar，跟住有個開放嘅位，就有部卡拉 OK 機，可以自己點歌，自己上去唱。咁至餘嘅咧，真係。咁管家就會幫你排好晒有啲咩必試嘅餐廳啦。咁我哋尋日試咗星廚啦，晏晝都係食翻我哋皇宮套房嘅 lunch， 都係冇乜特別普通嘅中菜咯。我有個虎蝦伊麵，但啲虎蝦好唔新鮮，食得出啲肉係已經開始霉啦，即係一啲都唔爽口，但係都唔甜嘅。但係我哋第一日咧喺 Fine Dining嗰間餐廳食到啲鱈魚咧係油脂味同埋鮮甜味都好出嘅，真係好好，即係食得出啲食材係正。早餐師奶嗰啲，其實早餐我都覺得頹，佢西式嘅比較多，中式淨係得個鮑魚做啦。可能我哋去得佢啲時間都比較早，7點9去到9點半。我諗佢照顧一啲老人家啦，比較早起身咁樣。係啦，佢唔會 sharp cut 嘅，佢亦都唔會提早 cut 嘅，即係佢係好 welcome 所有人。佢都係本住一個要 serve 大家嘅心咯，係咯。我哋陣間會去打邊爐啦，間餐廳就話海景邊爐，即係有啲期待，唔知嗰啲食材好。仲有一樣嘢，
各位大食嘅朋友，其實每餐都要食2次嘅，食完特色餐廳就喺皇宮餐廳度食多餐都得嘅。但係如果你同一間餐廳想入去2次咧，咁就唔得啦。但係如果你係特色餐廳之後，你又想去翻嗰啲免費餐廳食嘢咧，咁係可以嘅。咁免費餐廳除咗皇宮套房有嗰個之外咧，你都可以去翻普通啲嘅嗰2間餐廳啦。我哋去觀察同埋睇佢 menu 都覺得啲食材啊、菜式啊都係唔錯嘅。跟住咧，我哋今日就行程好豐富啦。我哋今朝咧一起身就頂住眼瞓，爬起身上去試佢早餐。因為我哋都冇講到話我哋點解會咁眼瞓嘅，琴日因為13樓嗰陣咧就話夾板有啲擠壓摩擦嘅聲音，搞到夜晚都冇搞好。當我受到極大困擾，忍唔住起身，跟住去聽翻個聲音嘅來源咧，你發覺係左邊露台嘅嗰個門撞擊產生嘅聲音。佢唔係好規律咁樣，佢唔係咁樣，佢係毫無規律啦、大細聲啦、節奏啦，所有嘢都係好 random 嘅。而你喺一個咁絕對安靜嘅環境裏面，嗰啲聲係極大滋擾，根本就瞓唔到。跟住佢就諗咗個妙計啦，就係用白噪音。係啦，喺 YouTube 裏面 search white noise 或者白噪音啦，咁你就會得到一啲好長嘅片段，你就喺度播，冚低部電話。咁唯一嘅缺點就係嘥你電話嘅電，但係真係可以令你比較快去入睡。咁今朝起咗身之後，好辛苦食完早餐，我哋做咗啲咩咧？係就去做 gym 係嘛？哦，係啊，我哋首先 book 定咗健身室啦，同你管家講可以 book 一個 session，今日1個半鐘嘅。其實我哋遲咗好多去嘅，咁所以咧，跟住佢又要 sharply 咁樣叫大家走，因為佢做翻啲消毒清潔啦。咁所以我哋入到去可能都玩咗3個字、4個字，好短嘅。咁建議大家，如果你有心做運動，你可以用足嗰個半鐘，唔會嘥咗啲位。係啦，練唔同位置嘅肌肉咧都齊晒嘅，新淨嘅。係啦，啲跑步機都係有得睇 YouTube 啊嗰種咯，同埋佢嗰個蛙艇機好靚喎，係水動嘅喎，即係好有模仿翻水座。係啊，冇錯，你真係聽到啲水聲好似真係蛙艇，同埋你個 view 又係望住一個無際嘅大海，嗰個感覺係幾好。但係好似冇水機，有毛巾可以拎咯，即係你自己喺房拎支水落去咯。咁跟住做完 gym，我哋就翻嚟搞換房啲嘢係咪？係。咁然之後我哋就去咗游水啦，係啦，咁都係之前 book 定嘅。游水比較多人 book 啦，所以大家要緊記。咁每個 session 佢限15個人嘅啫，我見到張 list。我覺得呢樣嘢都係佢缺點嚟嘅，佢所有 booking 咧都要係好老土咁樣，你揾個人，你無論係揾17樓皇宮套房嘅接待專員啦，定係你打俾你管家，總之你都要揾個人直接去約時間，仲要攞一張確認嘅飛仔，將嗰張飛仔咧妥善保管喺你心口嗰個牌裏面。咁你去到嗰個場所咧，就攞翻張飛仔俾佢。我覺得成件事好老土，其實佢已經有手機 Apps， 裏面都已經有晒每一日嘅活動。不如你俾人可以喺上面直接 booking 啦，即係入翻個房 number 幾多位咁樣。咁然之後游水咧都開心嘅，個池其實比較細，我諗有冇10米啊？池岸 plan 就大嘅，但係咧佢有好大部分都係淺水區域。冇錯，淺到係浸到腳眼嘅啫。有個深水區域咧就再細啲啦，就10米啊，10米都冇啊。係啦，10米都冇，可能8米。係咯。佢係1.09 m 深嘅水，去到1.55 m 深嘅水咯，即係大人細路都啱玩嘅。知道之後咧，我哋 book 咗一個 private trainer 嘅一個課程啦。咁佢真係限每個 session 3個人嘅啫。咁我哋好早就 book 定咗，好幸運地 book 到。咁就係去做 TRX， 去做 core 啦，做手啦，非常之開心。個教練都好人嘅，不過教練都係達人嚟嘅，佢講普通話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聽唔明普通話咧，可能就有啲辛苦啦。係啦。好，係啦，我哋尋晚上咗一個 3D 劇院咧，係可以容納1000人啦。尋晚係播緊水行俠，咁但係我哋坐咗一陣，因為我肚唔舒服，所以就冇睇。咁今晚我哋睇嗰個福語嗰個 show 啊，都係喺嗰個位睇應該。Are you sad? Why are you sad? 跟住又想再去攀石場啊，同埋嗰個滑索嗰度睇，但係長期都係好多人排嘅。佢每一個人輪候嘅時間都好長啊。佢人其實唔係特別多，冇錯啦，可能得20個、30個，但係你企咗3個字喺度，條隊都冇喐過咯。係啊，個滑索咧好短嘅，10零秒。
啊！但係水上樂園嗰個滑梯咧都幾好玩嘅，佢就有5條滑梯嘅，但係佢依家淨係開咗3條啫，有2條仲刺激啲，就睇落比較斜。冇開啦。佢玩咗藍色嗰個有個特點喎，就好似個馬桶咁樣，可以上到一個位咧，就馬桶咁轉。啊！嗰度我聽到有啲小朋友講，就我啱親身體驗都覺得係嘅。轉完之後咧，臨尾衝刺嗰刻未必係個腳去行先喎，有機會調轉咗個人由個頭行，咁樣就比較刺激啲。但泳池嗰度雖然冇更衣室啊嗰啲，都係喺房度換咗衫先過去啦，但係佢都有個位係俾毛巾我哋啊，都方便嘅。我哋覺得皇宮套房咧，以依家嘅半價嚟體驗咧係抵嘅，即係我哋依家大概4000零蚊嘅位啦，我覺得抵。我哋依家2個人啦就9000幾啦，如果正價大概11000、12000蚊。我哋 Klook 度訂啦，比起官網度訂爭咗100-200蚊。係咯，爭咗200。如果超過10000蚊就可以有其他好多好玩嘅活動啦。尤其是你可以去得翻旅行嘅時候，尋日佢想睇人玩德州撲克，但係原來都係另一啲玩法嚟嘅，即係都冇嗰種，都唔係話靠技術嗰種德州撲克。係啦，運氣嘅咧，都係靠運氣。係啊，好多人賭買大細啦，老虎機。我哋去咗個電子遊樂中心啊，佢啲設施全部都好舊啦，係咯，唔係好吸引，同埋係額外收費嘅，可能你玩個電單車18蚊、12蚊咁樣。阿福叔咁講，之前就話中國船有多人玩賭場啦，咁我哋今次就係得香港人去。感覺上賭場又唔算話好旺，好多人，反而真係多人嘅，應該都係泳池多人嘅。應該熱門嘅，我諗應該都係水滑梯，即係水上樂園嗰個玩。我哋就覺得 Paris 冇乜必要玩嘅。啊，佢仲有部機啦，因為好多地方有部機好似有個好似啲夾公仔機咁嘅咧，但係就可以篤條鎖匙過去，跟住領啲真錢出嚟。好，之後再 update。